朝頭早7:10，小幫手起身，我要瞓多陣先。茶仔先，媽咪瞓多陣 OK。我啱啱瞓到9點之後送你去補習 OK。好，茶仔先，媽咪瞓多陣。好，連我自己都冇得敷我自己嘅保濕面膜，唯有退而求其次，敷住嗰隻 3D 面膜頂住檔先，係啦。好快翻貨，入咗貨啦，已經催緊佢哋快啲。咁咧，我咧之前條腰帶咧買咗腰帶嘅朋友，唔識用嘅朋友可以再問我，因為我之前錯手 delete 晒，因為太多片喺電話咧，個 memory full 咗咧，我拍唔到嘢。我 iCloud 咧已經每個月咧俾幾十蚊都冇用，咁所以因為我拍太多 video 嗰啲，又儲存咗太多 video，但係我依家清咗好多，咁我依家重新再拍過條電腰帶嘅教學短片俾大家，買咗腰帶嘅朋友可以 WhatsApp 我問我攞翻，係啦，我依家換衫拍翻先。講唔切拍片，依家食早餐得翻10分鐘時間食早餐，之後送小幫手補習之後出街出去買嘢。好啦，我嘅早餐 super drink 仲未有抹茶 super drink 同埋食粥皮蛋皮蛋花生柴魚排骨粥，姐姐琴日煲嘅。好啦，依家同小幫手出門口去補習。好啦，送咗小幫手補習之後，我依家去皇室堡嗰度同佢買啲踢波嘅釘鞋啦，買大一個碼就 OK。之後去馬莎嗰度睇下有咩買先。馬莎呢幾日7、5折，不過出片嘅時候已經完咗啦，大家唔好意思。好多 IG 啲朋友咧，或者 WhatsApp 啲觀眾，即係啲觀眾好多都 WhatsApp 我同埋 IG 我，喂，即係見我前一排喺馬莎買乜粉啊，小幫手中意食，即刻咧 WhatsApp 同 IG 我咧報料俾我聽，有好多朋友群嗰啲報料咧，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，因為佢依家小幫手個半鐘補習，咁之後我就要爭取時間喺呢個半鐘買釘鞋。喺馬莎買啲嘢，我自己想買個眼霜，之後就去買校服，之後就12點鐘接翻去放補習，之後同佢喺樓下有一間食 lunch 啦，食完 lunch 之後就翻屋企，因為老師1點半就嚟屋企同佢補習，1點半至3點補習，咁所以我依家喺呢段去補習嘅時間，我進行晒呢啲嘢。好，依家行過去皇室堡啊！喺時代廣場嗰邊行去皇室堡，好想同小幫手去食嗰間日本嗰個拖羅燒賣，但佢又想食佢補習樓下嗰間，成日經過嗰間，佢又想去嗰一間食。依家問下佢先，嗰間食日本嘢好好食啊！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嗰間咧，喺嗰個一陣間經過嗰個銅鑼灣女人街希慎廣場對面嗰度。嗰條巷仔走入去，好好食嗰間。大家呢間咧好多人排隊，我真係未食過。Bakehouse未食蛋撻定唔知食咩croissant我唔知啊。好多人排隊，但係我冇排過。叫我排隊嗰啲嘢都，除非係超級好味。嗱呢度咯，呢一條街入邊有間日本餐廳喺個商場仔轉角位嗰度。呢度係渣甸坊入去，呢度就係銅鑼灣女人街，我成日都話。係啦，佢喺呢個希慎廣場，希慎廣場對面呢條街，之後咧係渣甸坊呢一個咯，呢一個直行就會見到有個商場仔好噏噏嘅商場，下面有間日本嘢食，唔記得咗叫咩名。呢度就係地鐵站咯，呢個地鐵站咩出口影俾大家睇好冇？F1啊，F1出口，F1出口。嗰個就係 Sogo 咯，如果要食嘅就係 F1 出口，之後去翻呢度女人街，唔係女人街，渣甸坊轉入去就係啦。好啦，去買嘢啦，綠燈我跑啊！好啦，行到嚟 Sogo 啦，好快行到去皇室堡啦。好，嗱，依家我到咗宜家家私啦，下面有間迪卡龍，嗰度咧嗰個商場咧就有間迪卡龍，上去上面，咁就可以買釘鞋俾小幫手。買大一個碼就啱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去睇下有啲咩買先。呢個商場嗱，呢度有無印良品啦，皇室堡我去咗。咁咧有馬莎啦，7、5折啊嘛馬莎。依家又去買啲包啊嗰啲啊，嗰度 OK。食品7、5折啊，小幫手中意食嗰啲
因為可以買呢包。呢啲食品嗰啲都係75折係咪 ？OK 唔該。嗱呢包咧 slice 晒整嗰啲碎蛋沙律都好正，呢啲切開晒㗎啦呢啲。呢個52蚊75折，含有小麥麩質全麥麵包呢個係啦。咁有好多嘢啊，75折啊！不過呢啲都擺唔得太耐。好睇下先，呢啲都係75折咯，食品啊。OK，哇！呢個唔健康，但係就食下啦，至到20號。嗱呢啲咧問咗個靚女啲煲熱啲紅酒嚟飲，我都唔知咩嚟啊呢啲。呢個煲熱啲紅酒嚟飲啲味好飲啲咁喎。好多嘢買，好多嘢都好想買啊！但係呢啲咧，即係呢啲雪藏嘅就有過期啦，就要睇住日子，唔好瘋狂咁買啊！大家煙肉粒我嚟煎意粉都好啊！呢啲 pasta 啲59蚊75折啊，好多嘢買。好，依家睇下話俾大家聽，我買咗啲咩啦？好正啊，好想買啊！我帶咗個雪袋出嚟，但係未必裝到咁多嘢。呢個嚟整加啲奶落去 blend 咗做 juice 都好嘅呢啲。呢啲就擺冰箱咯，要係啦。未諗到食咩喎？買呢個啦，菠菜苗翻去。今日食蔬菜，今晚食沙律同意粉啦，好唔好？好。琴日買咗好多蘑菇啊！琴日放假喺 Marketplace 買咗2 pack 蘑菇，咁可以買啲菜翻去整沙律同埋食意粉啦，今晚。好，有機西蘭花42蚊啊，42蚊，係啦，有好多嘢買啊，好多嘢買，一陣間再影咧，又話一陣間影又不停揸住部機喺度影俾大家睇。chocolate mousse 正，好肥好肥 custard 啦，你哋如果整嗰啲puff 咧，就唔使自己打咯，咁你懶嘅咪39蚊75折，翻去擠落啲 puff 嗰度，自己搞個 puff 焗咗之後就擠呢啲落去就得啦，都唔係好貴，39蚊，係啦，自己搞到手都軟，不過唔緊要，搞下整下都開心嘅，如果係啲 custard 點落呢啲 pancake 都好食嘅，細 pancake，煙三文魚呢啲99蚊，100 gram。上次我喺百佳好似特價，唔知50幾定70幾蚊，呢個折咗都係70幾蚊咯，100 gram，係啦。大幫手翻嚟嗰陣時已經 expire 咗啦，所以唔買啦。OK，呢個都可以喎，都係99蚊，100 gram。咁大幫手翻嚟都可以食，呢個可以擺到嗰個日子。OK，嗱我都要同大家講，真係擺入邊嗰啲咧 expire date 真係耐啲，呢個21，即係後面嗰個24係咪？之後咧再後面，雖然我趕時間都要話俾大家聽，之後26，OK，自己揀入邊嗰啲啊，如果想 keep 耐啲嘅話，OK，bye。好啦，嗱我依家咧就預備去買 bagel 同埋 muffin 啊，之後我依家買咗啲菠菜啦，之後雞心豆醬啦，之後呢個低脂嘅，之後呢個火雞胸薄片火雞胸，呢個牛舌啦，之後呢個 salami，全部啲日期都係可以大幫手翻嚟食到嘅。OK，keep 喺雪櫃先，等佢翻嚟就即刻煮俾佢食。買 bagel。好啦，買咗呢個 bagel 至到24號，仲有 muffin 咁樣呢個，之後就我想買多一個包，哇呢啲係咪狂食包？如果係呢啲可以擺冰箱之後攞翻出嚟整熱你都 OK。bagel 咧唔食都可以擺冰箱嘅，係啦。呢個 muffin 撞爛咗，唔緊要啦，算啦。OK，俾姐姐食下下午茶咁樣啦。買呢個好咧，我趕住我要走啦，唔買住啦，呢個過2日先買啦。好，依家唔自己俾啦，依家排隊俾錢。我喺 IG 拍咗片提大家㗎啦，咁咧你嚟趕時間就記得 at 我 IG 啦，因為 YouTube 咧係會 delay 嗰啲片。好啦，啱喺皇室堡馬莎買完嘢之後，即刻去對面啊！宜家家私上面馬卡龍嗰度買鞋啦，開門未先？開咗門啦，入去買埋踢波草地嘅釘鞋先。好啦，冇時間揾，所以我問咗靚仔職員，係啦，帶我去揀呢個釘鞋。OK，唔該晒，thank you。
小幫手着35碼已經斷咗貨啊！依家靚仔職員幫我 check 下，睇下有啲咩鞋或者有咩分店有咁樣咯。好啦，已經冇晒佢之前着嗰隻斷晒碼，咁就應該要去過幾日去波鞋街嗰度買啦。唯有係啊，佢全線同埋網店都冇晒呢個碼，咁就要去波鞋街買啦。咁我依家去買校服先啦。好啦，上到車，將啲雪嘅嘢擺落個保溫袋先，之後去買校服俾小幫手啦。好啦，嚟到北角啊，北角買校服啊要。好，依家11:34，買校服時間。我用2分鐘買咗3套校服走人，依家2分鐘時間，2分鐘時間買咗走人。之後依家去接小幫手，去樓下睇下嗰個餐廳有咩食。佢話想去嗰個餐廳食。之後我睇下睡唔睡到去未到。我睇下睡唔睡到去食嗰間日本嘢嗰個拖羅燒賣、魚蓉燒賣。如果睡唔到就喺翻去補習社下面嗰度食算啦。好啦，去接佢而家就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好想去北角嗰個行下，因為咧有幾個觀眾都報料咧話北角有呢個嘅榴蓮番薯好平啊，算啦，但係我依家冇時間，下次先。嗱，我點樣趕時間都要綠燈先過馬路啊，一定啊，唔可以衝紅燈。11:42，早咗翻去就落去睇下嗰間餐廳有咩食 lunch 咯 ，lunch menu， 咁啊一定抵過夜晚食嘅。都可以一試，我都未去過嗰間，好似聽講都 OK 唔差。一陣夾下有咩食先，再影俾大家睇啦。好啊，小幫手話要去呢間食啊，影下有咩食先好冇 ？OK， 睇下個 lunch 有咩食先，影下個環境啊，午餐一陣影俾大家睇。呢度望下先，個環境都幾舒服，可以坐呢度啦，可以坐呢啲啦，咁樣。呢個環境都幾舒服，係啦，呢個嘅係啦 ，OK， 好，呢度都幾好，幾舒服，好，一陣間可能同佢坐呢度啦，睇下佢中意坐邊度啦，一陣間。好啦，接咗小幫手，依家去食 lunch 時間，好，小幫手帶路食 lunch 啊！小幫手，我哋去撐台腳食 lunch。通常咧，我想問下啲家長係咪都係慣咗咧？即係譬如行馬路咧，同小朋友咧，通常自己都係行近馬路，小朋友行入邊咧。有時咧，我見到啲人咧，譬如男女朋友或者小朋友都係咁樣做，咁我就覺得好似細心啲。想坐邊坐邊度？你話是坐邊度？你決定。等小幫手揀下坐邊度先。Go！ 2位啊，你自己揀啦，入邊好多位啊，而家你想坐邊啊？你行下啦，豬豬，呢度都有嘅，呢度都有位，坐呢度好冇？坐呢度好冇？安靜啲好冇？坐呢度 OK， 好冇啊 ？This one，OK， 坐呢度 OK， 揀咗坐呢度，小幫手依家 OK， 坐呢度。好啦，因為冇訂位，我哋要俾人趕咗出去第二度坐。我話要坐窗口位呢度，咁我就坐出面，小幫手坐入邊咁樣。所以大家嚟食 lunch 都要訂位，佢話冇晒位，即係好似上次咁樣，又係冇窗口位咧，唔知陣間會唔會 full house。我同佢講話，我好快食完嘅，都要趕我出嚟，冇辦法啦，真係人哋有位嘅規矩啦。好似上次去嗰間 Aqua 又係唔知啦，一陣間可能真係 lunch 好 busy 嘅。咁 Aqua 嗰度咧，上次真係嬲嬲地，食完飯之後都窗口位幾個窗口位都冇人坐，唔緊要啦。依家唔係好熱，呢度都吸下塵啦喺出面，冇辦法啦。因為始終未到秋天，依家都係10月中，都係熱熱地。咁我後面就有啲熱風咁吹埋嚟。咁因為始終都係日頭，夜晚就會好少少啦。但係佢啲冷氣都吹到啲出嚟嘅。OK， 咁咧。睇下小幫手想食啲乜嘢啦 ，OK， 嗌嘢食先。嗱 lunch 咧，姐姐咧，靚女咧，幫我哋斟啲水先啦，同埋有個包咁樣俾你嘅，咁就俾張濕紙巾你抹下手先。咁我嚟睇下有咩食先。好啊，你都中意啊 ，OK， 睇下你想食咩啊，揀一樣啦。
Any pasta 幾好喎呢個，因為咧 set menu lunch 咧未必食得晒，咁咧佢就揀淨係一個麵就90幾蚊。睇下先，呢一個 lunch 啦 ，starter， 哇暖男啊暖男啊，幫我搣咗包濕紙巾遞俾我抹手，暖男暖男，耶！大家嚇落定訂啊！想做新抱嘅入定紙啊依家。好，我睇下先，影俾大家睇佢個 lunch menu 啊，自己睇下，我又睇，你哋又睇。快睇後面。我而家揀咗嘢食先啦。睇後面啊！入邊呢度，哦呢 wine cocktail 嗰啲嚟嘅，係啦。咁依家就佢有阿拉卡啦，俾我睇下個阿拉卡嗰啲好冇？呢啲就係啦，呢啲阿拉卡散叫唔叫 set lunch 就可以嗌呢啲啦。咁通常都係 lunch 抵食嘅。好啦，你食包啊！搣開個包食啦，你搣完再抹下，我驚佢個紙袋都 dirty 啊，好嘛？你再抹下，我打開俾你啊。OK 啦 ，OK 插隻手落去，攞個包點嗰啲，咦有冇醋啊？佢就係得橄欖油。你問下有冇 vinegar？ 你問佢有冇 vinegar？ 有啊，佢入邊個糊有啊，好食啲啊嘛。我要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攞啊？好啦，啱啱叫佢俾咗啲醋，點啲醋落個包。係啊 ，thank you， 唔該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諗咗嗌咩啦？小幫手話要呢個番茄醬手卷螺旋麵啦。咁呢，小幫手想食呢個布袋芝士就加10蚊嘅，佢每位158加1啦，再加10蚊咁樣啦。我一個前菜，一個意粉，一個 tiramisu 都 OK。我哋嗌黑松露細扁麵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冇 ？OK， 係咁話啦。嗱，呢個蜜汁麵呢，我哋成日都食噶啦，已經大蝦海鮮濃汁。哦，呢個 truffle 嗰個黑松露就要加42蚊，即係加52蚊，咁就200幾蚊一個 lunch 咯。如果你要揀呢啲選擇的話 ，OK。試下個包好唔好食？你食咗幾多塊？你食咗3塊，3塊，仲有2塊，即係有5塊麵包嘅質地，好似摸上手幾脆個包。凍嘅，質感 OK。如果熱嘅就會好啲咯，但係佢係凍嘅 ，OK。OK，thank you 小幫手做攝影師。小幫手性格真係實在太好。我食完個包，我同佢講，我話呢個包呢，如果熱嘅就會好啲。佢話唔係，我中意凍咁樣。佢好豁達，佢個人係好。Very yummy， 凍好食啊！熱可能更加好食喎。好滿足於現狀 ，very good， 好好啊！佢啲性格真係要向佢學習。哇！就係呢個芝士自己切啦，係啦。Yeah, please。你切啊！你打直中間同埋咁樣打個切個10字啊！你幫手都可以。你用你嘅方法啊，係啦，好，唔緊要，我都好好啊，切得非常之好啦。好啦，小幫手係咪要食多啲啊？係。咁我食細嚿啲。OK。我食細嚿啲。OK。之後成碟俾你。OK。好唔好啊？OK。擺喺度先，之後發呢啲。你中唔中意食呢啲番茄紅菜啊？中意。都中意啊？OK， 一人一半。你食呢個多啲至少，但係我驚你食飽咗食唔到其他嘢。唔會。好啦，你食晒呢度啦。拜拜。你食幾多？可唔可以停啊？你食幾多先？好，小幫手報告，不過佢乜都話好食嘅。好吃嗎？佢乜都話好食嘅，所以依家等我試俾大家睇。佢上次咧嗰個咧就有淋啲橄欖，喺厄華食嗰個咧佢就淋啲橄欖油，你記唔記得？我哋其實都可以淋呢個。我自己加咗啲橄欖油同埋醋落去，睇下會唔會再好食啲先。我中意加咗落去好食啲。呢個就係小幫手兒童餐嘅 pasta， 呢個就係嗰個螺旋粉啊！試下好唔好食先，小幫手。好似好肉酸咁啊，會唔會啊？
嬲我咁樣講。係喎，你試下，你試下。咦，佢收咗你個碟啊？你試下啦，呢個成碟你食啊。好，你試下好唔好食？我食你一啖得，好唔好食啊？好熱啊，吹下佢啦。係喎，出晒煙，好夠熱。攞個叉食啊！我攞去一斤試下先。喂，我唔夾你咁多芝士咯，最多。嚇死人咩？恐龍咁嘅大佬。好，試下先，試下好唔好食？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到我試下而家。幾得意喎，煙煙韌韌咁樣咯。我就食晒。之後呢一個我哋係啦，加咗40幾蚊，加呢個 truffle 嘅細麵啦。好啦，嗱，依家佢有啲松露喺度啦。咁我哋依家試下呢個好唔好食先，同埋勁多芝士碎嘅喎。好，小幫手已經食晒佢嗰個，係啦，你試啊！刮出嚟，睇下好唔好食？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 ？Truffle 咯 ，OK， 試下先。你好耐冇上啊！好唔好食啊？有咩你係覺得唔好食㗎？乜嘢都好食㗎，佢覺得。試下先。By the time you not part of 好 the 食喎，呢 menu, 個真係。 you 頭先嗰個 you would 同 feel 餐麻麻地， craving of some dessert. 小幫手都覺得好好食，我就覺得呢個好食啲。Well, I thought it's a free course, right? It comes with a dessert. Yeah, that's why I said. 好 Because 香 this 係 is 咪 a packaging display. 係咪？好啦，小幫手食唔晒啦，之後就我清埋佢啦。但係今晚又諗住食 mushroom 意粉喎，乜好多澱粉質咯今晚。嗱，佢咧真係要訂位嘅，都好 full 下 lunch 時間，係啦，所以大家如果嚟食 lunch 就要訂位。好啦 ，tiramisu， 小幫手試下有冇食快啲。好 tiramisu 嚟㗎，試下有冇食先。不過小幫手好好味，實係咁講嚟睇下係咪咁。都話啦，岌晒頭話好好食。吓，唔識啦？你試好啊 ，thank you。我又試啦，幾乖，同我 share。有啲咖啡粉係咪啊？飲啖水，飲啖水，媽媽試下先。tiramisu 都唔會差得去邊嘅，差到個底啊。OK， 試下先。你插到去最低嗰度有個海綿蛋糕咁樣。呢個好易整嘅，遲啲你自己喺屋企整啊，係咪？無論男人女人咧，都係咧飽咧，但係咧食甜品係有第二個胃。我食咗一啖小幫手就清晒。好啦，去洗手間啦你。好啦，我哋食咗335個半，哇，都幾貴下個 lunch 啊！因為我哋加咗錢食松露啊。小幫手已經去完等緊我啦，就係咁樣咯個洗手間。OK， 翻屋企啦 ，Go home。好多人嘅都嚇，真係 lunch 要訂位啊！唔訂位就窗口位都 OK 嘅。佢應該留翻啲窗口位俾啲 walk in 客嘅。好啦，翻屋企啦，而家 Go， 好多人排緊隊嘅都。揸翻你個 file 先，小幫手。Thank you。OK， 上車翻去啦。OK， 好正啊呢個，幾正咯，300幾蚊啊。不過講真，如果佢係有黑松露咧，其實都差唔多嘅。有時辛苦揾嚟自在食，有時都要對自己好少少。某啲地方慳翻咯。今日呢餐係啦，有甜品，冇嘢飲噶啦，可以揀嘢飲或者甜品，咁我就揀咗甜品。咁買咗個黑松露同埋嗰個布袋芝士，哇！上次喺 Accra 食嗰個布袋芝士都好貴啦，所以lunch 係抵啲嘅。OK， 翻屋企補習。好啦，今晚咧就諗住食 mushroom spaghetti， 食齋，之後嗰個菠菜就煎少少豆腐，之後加啲沙律醬。今晚冇肉食，小幫手揾咯。好啦，送咗小幫手翻屋企之後，我依家去寄貨，寄完貨就翻屋企剪片。好，寄貨時間，有啲貨未翻到啊，所以幾好笑啫。寄貨時間，多謝大家。有觀眾開始買個克里雪梨乾肉粥沙參，
係啦 ，thank you。啱啱寄咗俾阿 Clara 同埋 R1。嗱，買咗電腰帶咧，可以問我攞條短片。之後我依家翻屋企拍，頭先冇時間拍。好，買咗面膜嘅，唔該勤力啲用啊，用完再買再幫襯我。好啦，翻去再講啦。依家我去超級市場買 yogurt 俾小幫手食。啱啱咧，我頭先咧剪咗條片喺 IG 咧，我喺馬莎嗰度買嘢咧，因為 IG 咧條片短啲咧，分零鐘，我可以即刻剪完擺上 IG。YouTube 咧，好似我依家呢啲片咧比較長少少嘅呢啲 vlog 咧，就 delay 幾日先至擺上 YouTube。所以如果你哋想知道有時好多有咩着數啊資訊嗰啲咧，記得 at 我 IG 啊，掃個 QR code。at 我 IG 咁就知多啲嘢咁樣咯，即係譬如我去玩啊，返大陸玩嗰啲咧，前幾日咁我就即日咧擺咗上去 IG，咁好多朋友問我邊度，我都話咗俾佢聽咁樣啦。嗱，呢一隻咧係好好食嘅 cereal 嚟嘅，咁我就買咗一盒俾我妹，一盒我自己屋企咁樣咯。因為我行返屋企冇車坐啦，我就買2盒算啦。今日係啦。41.9係啦，間中食下咯，呢啲係啦，唔好食太多啦，始終都係精製嘅食物。OK，我以前呢係好中意食呢個拖肥嗰啲，呢個 twist 個朱古力係超中意，我好中意，但係依家好肥啦，當然就唔買啦，走啦，快啲速圖先，俾錢。嗱，呢度係半山1號嗰個半山1號嗰個商場，就日本城對面嘅 shop。OK， 買呢個。好，買咗啦，幫我妹買咗1盒。好，買 yogurt 俾小幫手食。OK， 嚟到超市啦，超市買嗰個有機黃豆，同埋買 yogurt。嗱，我就買咗呢隻，小幫手中意食呢個39.9，50 gram 咁樣咯。揀入邊啲就耐啲到期，出面嗰啲係10月22。頭先我揀入邊就係11月7，係啦。嗱 ，Taste 咧百佳咧係冇小幫手中意食嗰隻，得惠康有，所以我會去惠康買。之前啊，小幫手中意飲呢個 yogurt，可以買呢個俾佢都得喎，買3送1，即係4杯，係咯。好啦，我就買4杯呢個，同埋買1盒呢個咧。佢 Money Bag 嗰個 Apps 咧有啲 coupon 咧係。逢星期1至4咧，就買滿100幾蚊就有9折咁樣。咁我就今日唔買嗰個有機黃豆住，我等下個禮拜先買，咁就平啲啦。OK， 唔急嘅嗰啲係啦，依家買住呢啲先啦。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就係買咗咁多嘢啦。哇！今日好開心，有去馬莎，之後有去買呢啲大豐收今日。之後我返到嚟依家2點啦，啱啱姐姐先洗我個廁所，4個鐘。唉，唔緊要啦，總之佢做得晒啲嘢就算啦。好，拍下條片先，腰帶嗰條片補拍翻，因為之前錯手 delete 咗，依家補拍翻俾大家。好啦，之後今晚諗下跑唔跑步先。小幫手游水嗰陣時，我可以跑40分鐘到啦，可以喺附近。到時睇下點，一陣間食意粉食齋啊！今晚再影俾大家睇。好啦，預備拍片俾大家。腰帶報告，腰帶用法。買咗嘅朋友先好 WhatsApp 我，未買嗰啲我唔會 send 條片俾佢嘅。啊，好啦，依家坐咗又坐咗喺按摩椅嗰度，之後咧就剪片。好啦，因為 lunch 咧俾阿小幫手搶咗好多嘢食，所以我依家要食馬莎嗰個muffin先。之後飲少少豆漿，係啦，依家剪緊片坐喺度，咁就晏啲食意粉啦。今晚去跑步啦。我依家要食馬莎嘅 muffin 啦。OK， 呢個唔使試啊，呢個好好食，呢個好好食。如果佢有嗰啲白色嗰啲咧，叫咩啊？咩 cream 啊？唔記得咗。有嗰啲配埋餸好食啊，但係就好肥咯。好啦，我依家食我嘅下午茶，依家係3點24分，食完呢個啦，無糖豆漿啦，買咗唔好嘥啊嘛，大佬係咪先？咁食完之後就食意粉同埋食菜，食晒。今晚努力啲跑。
黑豆、黃豆、豆漿、無糖，好滿足。今日諗住咧食齋，阿姐姐咧就攞咗呢個章魚粒俾我，佢話阿小幫手應該中意食。我話咁咪變咗唔係食齋咯，不過唔緊要啦，Giles小幫手應該中意食，好啊，煮呢個。OK，add this one，thank you。手彈完琴好乖啦，就食呢個墨魚蘑菇意粉嗰個綠色醬啊！哇，好似好正喎！仲有呢個頭先喺馬莎買個沙律，加啲上次買嗰啲老鹽豆腐，煎咗佢一粒粒咁樣就素豆腐。今日我哋食嗱，小幫手落芝麻醬，我就落呢個馬莎呢個甜醋。一啲沙律俾你先，豆腐啦，菠菜啦。要唔要多啲豆腐 OK。你中意豆腐啊嘛？跌咗嗰啲，好食。OK， 小姐，俾多啲豆腐啊！成嘅。跌咗落去嘛。OK，dinner time。得呢個先。有個咧豆腐嗰啲沙律都好食嘅，試下呢個先。好啦。一陣送小幫手游水之後，我就跑一陣步啦，跑少少都要跑下啦。OK， 家燕。夜晚仲要翻學嘅。夜放學啊嘛，小幫手游水時間。好啦，依家同小幫手游水，擺低咗小幫手喺泳池，我就跑步。幫手游水時間。依家去游水嘅時候，我就喺度拉筋啊，拉筋啊！好啦，我喺泳池拉完筋，個教練到咗，我依家去跑啦，唔知跑邊啊，周街跑，總之8點前翻到嚟。依家跑到去佐敦，好多燈位，好多休息位喺度。跑到去裕華依家，我依家穿過咗地鐵咧，穿過咗地鐵去西九文化中心，一定啱啦！講今次問晒人我唔會蕩失路啦，今次。就快跑到西九，去到海邊再影俾大家睇。跑到嚟西九，好蕩失路喎今次。Very good， 繼續跑翻去接小幫手，時間啱好。一陣話俾小幫手聽，我跑咗去 ICC， 佢就會好開心。係小幫手，媽咪跑咗去 ICC， 之後跑咗去西九，之後依家跑翻去接你，游完水媽咪嚟接你啦。好啦，走啦，跑翻去接小幫手。OK， 翻嚟接小幫手啦，攞咗啦佢。好啦，好報一報時啦，82跑報時，平均心跳160，跑咗40分鐘58秒，之後跑咗6.91K， 之後平均速5.55， 319卡路里。一陣間再講啦，同小幫手翻屋企都係沖完涼，之後我拉埋筋先到我沖。OK， 小幫手游完水，又話要食 yogurt， 唔食 spaghetti 啊？食 yogurt 係咪？送貨仔，好啦，同表哥翻屋企啦 ，OK。